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ndra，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大家睇下我今日呢個拍攝嘅場地係咪有少少神秘呢？冇錯啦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樓盤呢係未公開嘅，而發展商呢都係啱啱有初步嘅資料啫。我就第一時間咧同大家介紹啦。呢個樓盤咧個名咧就叫做 Adores， 咁喺邊度嘅呢？就係喺好受歡迎嘅 Metro Town 啦。全棟樓咧有34層啦，218個單位。咁而發展商咧就係 Anthem， 咁佢哋話咧差唔多一半嘅單位嘅定價咧將會喺73萬以下嘅。咁喺 Metro Town 嚟講咧，呢個價錢咧係相當實惠噶。即刻同大家介紹一下先。Metro Town 區咧總共咧就有3個天車站啦，咁呢個盤咧就比較咧係靠近 Royal 屋嘅，咁個位置咧就喺Marlborough 咧就係夾呢個Greymar 嘅，全棟樓咧就係一個34層高嘅大廈啦。咁每一層咧就係有9個單位，由 studio 啦去到3房加廳咧都有嘅。咁裏邊咧就有3部 lift 啦，每一個單位咧都係有一個車位同埋一個 locker， 除咗 studio 之外 ，studio 咧就只有 locker 嘅啫。咁佢裏邊咧就有15000尺嘅室內同埋室外嘅amenities 啦。咁陣間咧就會同大家介紹噶啦。好啦，至於出租單位方面咧，由4樓去到9樓咧都係出租單位嚟嘅。而喺大廈嘅前邊咧，呢棟矮層咧都會係出租單位嚟嘅。咁而發展商咧就係由10樓開始咧，到33樓咧啲單位咧就攞嚟賣噶啦。大廈嘅正門位置咧就係喺Marlborough 街嘅。咁大家入到去咧就見到一個好華麗嘅大堂噶啦，咁個樓底咧就係有2層樓咁高嘅超高嘅樓底啦，咁咧再上去咧就係另外一個會所啦。停車場入口咧就喺後邊呢度，呢度咧就係俾大家停單車嘅地方啦，同埋個休憩嘅地方啦。呢邊咧就係嗰個矮層嘅出租單位嘅大廈啦。發展商咧都係啱啱咧有啲資料，咁我盡量咧就詳細啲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樓盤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嘅入口啦，將會咧係有一個concierge 啦，而且咧就側邊咧有個storage room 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大廈嘅大堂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大堂啦，跟住大堂側邊咧個 storage room 咧就係話儲存嗰啲郵件啊、包裹啊咁樣樣啦。樓上咧就係有 gym 啦、瑜伽啦、乒乓波台啦、bar 啦，同埋 cocktail table 啦。呢度咧一個 game room 啦，跟住呢度就係一個開 party 用嘅地方啦，個 launch 啦。咁如果咧你好似我咁咧需要咧拍片啊或者做下 podcast 嘅咧，咁呢個樓盤咧就啱晒你啦，因為咧有個 podcast room 喺度嘅，咁係 soundproof 咗嘅，講嘢大聲啲咧都唔會怕咧影響到其他人噶啦。顏色方面咧就係有2個俾你揀嘅。每一層咧就有9個單位啦，咁有3部 lift 啦。最細嘅單位咧就係09嘅單位 studio 啦，439尺。入到去咧就見到個一字形嘅廚房啦。咁因為 studio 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就冇間房嘅。呢個單位咧就係向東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睇下咧呢個junior one bedroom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有車位嘅。室內面積412尺啦。咁發展商咧就喺度咧就間咗一個房。咁咧不過咧呢個房咧就冇門嘅噃，而個露台咧就會大啲嘅，有61至到89尺。全層咧就只得1個1房嘅啫，就係呢個向北嘅單位啦，558尺啦，露台咧就有98至到122尺，咁亦都係呢一個一字形嘅廚房嚟嘅。單位比例最多嘅咧就係1房加書房啦，因為呢個戶型咧其實都係比較受歡迎嘅，喺市場上邊嚟講咧，呢個供應咧就比較少啲。咁喺Ethos 呢度咧就係有3個呢個戶型嘅，咁分別咧就係 Plan D 嘅538尺係向西嘅 ，Plan D2 咧就係604尺，亦都係向西嘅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向南嘅 Plan D1 就係544尺。要同大家提一提啦。D2 plan 咧1房加書房咧係最大嘅1房加書房啦，咁604尺啦，咁佢喺個 corner 位啦，咁係比較少有嘅，因為通常 corner 位咧都係2房啊或者係3房比較大啲嘅單位啦，咁不過咧呢個係1房加書房個 corner 位咧，咁比較罕有啲噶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2個 corner 咧就係2房加書房，咁咧分別就係 Plan E 同埋 Plan E1啦。咁呢個東北 corner 咧就係08單位啦。
2房加書房，面積就係有781尺嘅。咁而另外一邊咧就係喺呢個西南嘅 corner 咧，就係03嘅單位，853尺。咁呢個面積咧就比較大啲啦。而個露台咧有142至到245尺，一個大露台嚟嘅噃。好啦，而東南 corner 咧就係全個樓盤之中最大個單位，就係3房加書房，室內面積有1034尺啦，露台咧就有182至到298尺，咁啊視乎個樓層而定啦。咁呢個3房加書房咧喺 Metro Town 地區嚟講咧係比較少有嘅戶型嚟嘅。嗱，呢個單位嘅特色咧就係咧有廳啦，同埋2個房咧都係咧望住個露台，都係有露台 view 嘅。咁另外呢個房咧就係向正南噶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喺Etos 呢個 site 嗰度，咁同大家介紹咧實地嗰個環境係點樣嘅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其實呢邊咧已經係發展緊㗎啦，因為 Metro Town 嘅中心地帶咧根本咧就冇咩地㗎啦，咁咧就會係向呢個 Royal Oak 呢邊發展㗎啦。嗱，呢邊咧全部咧都係一啲舊樓啦，一定係要拆咗佢咧先有地方起㗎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呢邊咧全部咧都係啲 rental 嘅單位嚟嘅，大家咪見到咧而家嗰啲新樓咧咪全部都係出租單位嘅，就係因為咧拆咗呢啲出租單位咧，佢哋咧要俾翻呢個地方咧俾啲租客咧住翻嘅。咁好似Etos 啦，呢個樓咧前邊咪有一棟矮層嘅出租單位嘅，咁我估計咧亦都係咧俾翻原本咧一啲租客咧可以住翻嘅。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西嘅位置啦，大家就睇到啦，就喺呢度。嗱，向北邊嘅咧就係Kingsway 啦。Kingsway 咧就有好多餐廳啦，同埋鋪頭啦，咁大家都好清楚啦，亦都係一個好主要嘅一條路咧，就係去 Burnaby 去到Vancouver 嘅。嗱，大家亦都知道啦，睇到咧就其實因為呢邊咧一路咧都係起緊樓，咁所以咧向西嘅話咧就係會全部都係城市景㗎啦。咁而向北咧就係會望到山啦，高層會望到山啦。咁嚟緊咧亦都係會有發展，成個 area 咧都會發展㗎啦，咁唔好 expect 咧會大家會睇到哇好開揚嘅景啊，就唔會㗎啦。南邊咧就係嗰邊啦，暫時咧都仲 OK 嘅，暫時都仲 OK 嘅。咁如果係最開揚嘅話咧，當然咧就係望東邊啦，東邊個景咧就會係開揚啲嘅。咁睇翻嗰啲戶型嘅分佈啦。咁佢係向北嘅話咧，咁就係有個東北 corner 個2房加書房啦，亦都係有一個1房單位啦。咁而呢個studio 咧就係會向東邊啦，係會比較開揚啲。跟住 junior one bedroom 咧就會向西邊啦。咁2個1房加嘅書房啦，亦都係會向呢邊嘅。跟住向南嘅話咧，就係有個2房加書房啦，再加一個咧1房加書房嘅。咁而3房加書房咧，呢個單位嘅坐向咧就係東南邊，亦都係比較開揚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呢邊咧將會咧就係嗰個停車場入口嗰個位置啦。大家可以再望下而家呢度嘅環境啦。呢度嘅area 咧，大部分咧都係一啲出租嘅矮層單位嚟嘅。呢啲咧遲早咧都會拆㗎啦，嗰邊都係。全部都係會重新再興建㗎啦。咁呢個情況咧喺溫哥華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普遍嘅，因為我實在咧唔知去邊度揾笪地出嚟起樓，一定咧就要拆咗舊嘅咧，先至再可以起新嘅。呢條路咧就係Marlborough 啦，咁個大廈入口咧將會咧喺呢邊嘅。咁行5分鐘度咧就可以去到 Royal Oak 嘅天車站啦。另外咧就係喺Bonson 個 Recreation Centre 啦，亦都係喺附近嘅。咁好多裏邊好多嘅community 嘅設施啦，做運動啊、康樂文娛設施咧都有齊㗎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 Etos 嘅價錢單。Studio 冇車位嘅咧就係由50萬初開始，細1房50萬尾開始，1房60萬尾開始，1房加書房都係60萬尾開始，2房加書房90萬中開始，3房加書房110萬中開始。管理費咧將會係6毫4紙1尺，樓花轉讓費係1000蚊，成交期係2027年嘅年中或者係年尾。
至於訂金方面呢，無論你係買任何一個類型嘅單位呢，一律都係15%，簽約嘅時候呢，就係5% 啦，5個月之後5%。18個月之後俾埋最後嘅5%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呢，要即刻聯絡我啦，亦都可以掃描呢一個二維碼啦，將你嘅資料留低，我會盡快聯絡你㗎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嘅 video，subscribe 個 channel，等你隨時都可以收到最新嘅溫哥華地產資訊同埋最新嘅樓盤資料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